就整齊晒啲嘢先。咁呢度寫咗啲咁嘅 code 啦，其實係定義翻嗰啲 function 嘅。好，咁就執行咗佢先，建立咗 function。咁就其實裡面咧呢個最重要係呢兩個咯，呢兩個。好，第一個就係數下兩個日子之間有幾多個工作日啦。咁就佢裏面嘅工作方式係咁嘅，呢個最基本係呢一個先。呢一個咧就係選晒由呢兩個日子之間所有嘅日子出嚟。即係譬如兩個之間有10日，咁咧就有10隻 record 咁搞出嚟。咁佢點樣運作嘅咧？其實基本上呢個幾複雜嘅，其實佢呢個嘢。咁首先最基本喺呢一度。咁佢呢度咧就由 Duo 嗰度揀，只係揀咗個 start day 出嚟。咁個 level 一開頭嘅時候叫為之等於1嘅。咁佢即係揀咗下一日出嚟。咁就之後做乜嘢咧？佢哋 connect by 就係話叫遞歸咁樣再做。咁頭先呢度揀咗呢一個日子之後咧，咁佢基於呢一個咧，佢再執行多一次呢一個。但係今次就加上咗呢個條件，加喺後面嘅條件。好，咁就檢查個 level 係幾多。咁但係因為頭先係第一次個 level 1，現在第二層嘅時候咧，個 level 就係2㗎啦。咁佢檢查個 level 係咪細於呢個 end day 減 start day 咯？咁但係如果呢個係10嘅話，咁最多個 level 到10咯，第10層咯。咁就唔會再落第11層啦。咁所以點解就係生成10個咁樣？好，咁之後呢度我就檢查下佢，即係佢唔係一個 holiday 啦嚇。咁個 holiday 呢度 OK 嘅，類似於你呢個表嘅啫。咁差唔多嘅。咁就即係我要檢查下佢係咪一個 weekday 即係6日嗰啲我哋就唔理佢噶啦，就唔當係 working day 嘅。只係1至5先當係 working day，1至5而且唔係假期。好，咁入邊好簡單啫。開執行咗條 query，跟住攞翻 count 翻佢幾多個。咁就讀咗個數，讀咗個結果 return 翻。好，咁呢一個就係俾咗 start day 啦，跟住你要數幾多工作日，跟住佢 return 翻個 end day 度。咁佢裏邊都係逐個數嘅，咁就即係你要幾多個工作日啦。好，跟住只要你係大於0，咁就繼續做落去。咁我就檢查佢係唔係一個 weekday 啦，同埋佢係一個 weekday，同埋佢唔係假期嘅話咧，咁我就數咗一個工作日咯。就因為佢係工作日嘛。好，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個 GVC 佢本身係個6日或者係假期嚟嘅。咁我就唔扣呢個啦。唔當係工作日。咁但係我就依然要落去下一日度睇嘅，係啦。因為個假期都係一樣，嗰日會去咗冇咗。咁一路數落去。咁就前面有啲個輔助性質嘅嘢咯，嗰啲係啦 check 下係咪個 weekday 嗰個日子，係咪 weekday 係咪 weekend，check 下佢係咪個假日咁。好，咁呢啲都冇乜特別嘅。好，咁我而家整咗落去，跟住執行咗佢啦。好，咁跟住我試一試嘅。好，譬如話係喺1月7號嗰度加3個工作日俾佢。咁我哋現在睇一睇我哋啲假期先啦。假期呢度係咁樣嘅。我呢個整咗1月有1號、8號、9號係假期啦。咁就呢度呢個1月7號開始數3日。好，咁佢咧就數到1月13號嘅。咁1月7號開始。1月7號啦，數3日，但係第一日呢日係假期嘅，所以唔計嘅。跟住都唔計。嗱，第一日工作數嘅係呢個咯，第2跟住第3，所以就會去到呢個13號啊，呢個1月13號。好，咁我調翻轉啦。如果我叫佢數下嘅工作日嘅話咧，咁嘅話呢度調翻轉啦，又話1月13號、7號數13號應該俾翻個3號嘅，係啦。好，咁佢俾翻個3號。基本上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但係雖然佢方便咯，但係你要睇睇佢嗰個效能上嘅問題嘅。因為佢每計一次嘅呢一個，佢每計一次咧，佢都會整條咁嘅 query 去整啦。咁即係你有100隻 record，每隻 record 你都數一數佢呢個咧。咁佢就有500
個 query 嗰度啊。咁我覺得即係幾百個應該都 OK 嘅，應該啊。你睇一睇嗰個效能上嘅，應該都唔係好犀利嘅，真係。如果話即係數以十萬啊、百萬計嘅話，咁就可能會有問題啊。咁就呢個應該都 OK 嘅，你自己試下咯，係咯。